裝翻個 app 先嘅。如果你有 iPad 或者 iPhone 啦咁樣，咁就可以咧登記翻呢個優惠啦。咁咧而家你咧前邊就可以俾翻2個月免費俾你玩翻嘅。咁點樣玩咧？你裝咗個 app 之後啦，有個分類嘅。咁裏邊咧就有翻佢唔同嘅書啦，有雜誌、小説、漫畫等等啦。咁譬如睇雜誌咁先算啦。咁你就可以下載翻啦。咁當你借書咁樣，不過電子書咯，一次就可以借7日。咁7日之內嘅話咧，你有上去個 Apps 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咧自動同你續借翻再7日咯，慢慢加落去。咁如果你話我7日之後我冇還書喎，就唔使嘅，佢會咧就照同你還㗎啦。咁譬如係呢本啊 PC Market 咁先算啦。入到去嘅時候咧就先下載啦，下載完之後就閱讀。閱讀完之後咧，咁就有本新嘅雜誌，有呢個精華版嚟嘅。咁精華版即是話咧有10零頁啦。咁佢最新 version 啊，所以佢不斷會同你 update 翻咧，會俾翻個 full version 俾你嘅。遲啲嘅話，即係佢一定會再加嘅。咁譬如啦，咁樣睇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去下頁啦。咁可以放大嚟睇啦。咁暫時有1000零本書啦，咁佢之後會再加翻100零至200本書嘅平均每個月。咁如果你而家想玩呢個都可以幫你即時裝翻，因為佢免費下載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我想裝我可以幫你裝翻啦。咁如果你話我之後我就唔想再玩喎，咁佢有啲電話俾你 contact 翻嘅，有網址一國類啦。呢度咧係有邊一類雜誌啊咁等等啦。咁裏邊又會介紹翻裏邊嘅書嘅。咁書暫時就1000零本，但會再加啦，當然嚇。咁佢有時會撈一撈就 upload 翻你最新嘅版本，或者有新書上去，咁就會撈一撈咯。咁所以而家可以幫你裝翻呢個咧下載翻同安裝服務。咁如果我哋有啲新書咧，想擺喺呢個網站，都可以聯絡邊一？我俾翻張卡片你啦，咁就我哋公司會有啲聯絡翻你㗎啦，咁樣就先啊。